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傾嘅話題呢係濕疹啊。咁有好多有濕疹啊、敏感肌膚嘅人呢，第一時間一覺得皮膚痕呢，就會諗住戒海鮮啦、戒蝦蟹，覺得一定係食咗海鮮呢先會搞到啲皮膚又痕又紅又瞓唔到覺喎。但其實原來好多人戒足幾個月海鮮呢，啲濕疹都係反覆唔斷尾，搽咗好多藥膏呢都搞唔掂啊！原來個問題根本唔係喺海鮮度，而係你每日隨手食落肚嘅嘢，完全唔會懷疑嘅家常食品啊！咁今日同大家拆解一下5樣致敏元兇，敏感體質一定要留意啦。第一樣呢，就係牛奶同奶製品啦，即係芝士啊、乳酪啊、奶茶嗰啲咁。好多人都估唔到呢，牛奶竟然有粉喎。咁好多人都中意朝頭早飲杯牛奶啊，下午茶食個 yogurt，中意飲下奶茶咁，覺得又補鈣啦，又滋潤喎。但牛奶入面嘅乳清蛋白係超級常見嘅致敏源嚟㗎，會刺激身體產生發炎嘅反應，令到皮膚嘅底層熱毒加重，濕疹啊、暗瘡一齊爆，仲會令到啲皮膚長期都乾燥甩皮㗎。如果你戒海鮮戒咗好耐都仲係成日痕，不如試下停奶製品2個禮拜啊，多數啲皮膚都會平靜返好多㗎啦。第二樣嘢呢係柑桔類啊，即係橙啊、西柚啊、檸檬啊或者係柑嗰啲，唔係所有生果呢都會養膚㗎喎。柑桔類呢絕對係敏感肌嘅雷區啊，橙啦、柑啦、西柚啦、檸檬果酸嘅刺激性都好強㗎，會擾亂皮膚屏障，仲會促進身體釋放組織胺，直接引發皮膚痕啊、紅疹啊。好多人都中意呢朝頭早飲杯橙汁養生㗎。點知就越飲啲皮膚就越敏感，啲濕疹係咁翻發，脾胃虛弱、濕重嘅人就更加要少飲啦。第3樣呢係加工肉類啊，即係香腸啊、火腿啊、餐肉、煙肉咁。好多人以為淨係辛辣嘅嘢先會刺激皮膚，但其實加工食品隱藏更多危機㗎。午餐肉、火腿、腸仔、煙肉入面有好多防腐劑、亞硝鹽酸同埋調味添加，會加重身體嘅慢性發炎，令到濕疹、紅腫、滲水嘅情況加劇啊！如果平時早餐中意食餐蛋治啊，或者火腿煎雙蛋嘅朋友仔呢，就更加要留意多啲啦。第4樣係奶茶啊，或者各種包裝式嘅甜品啊。奶茶唔止高糖，仲暗藏好多嘅致敏添加物，人造奶精啦、香精、防腐劑、代糖，全部都會刺激皮膚發炎。過量嘅糖分會令到皮膚油脂分泌混亂，濕疹斷唔到尾㗎。好多敏感人士戒咗海鮮，但係日日飲奶茶，咪等於日日喺自己個傷口度加多2刀，咁啊點會好啊？第5樣係精製麵包、蛋糕，即係西餅嗰啲。麩質同高糖相匹，絕對係濕疹殺手。麵包、蛋糕、西餅入面嘅小麥麩質會令部分人嘅腸道發炎。腸道係皮膚第2個器官，腸道受刺激，皮膚一定會出問題。再加上大量糖分，就會令痕癢惡化啦。講完5樣嘅致敏家常食物，咁大家都唔需要太驚，唔係要完全戒晒嘅。只係需要短期減少攝取，觀察身體反應。如果你嘅濕疹依然係長期反覆，試下喺2個禮拜入面完全停晒奶製品、柑桔、加工肉、甜飲、甜麵包，睇下啲皮膚痕癢會唔會明顯減少到。平時飲食要清淡，飲多啲暖水，減少加工食品，先可以從根源減少濕疹復發㗎。你有冇試過戒完海鮮都仲爆濕疹呢？評論區話俾我知你平時最中意食啲咩，睇下係咪踩中致敏雷區。中意呢條片記得點讚收藏，分享俾身邊有濕疹敏感肌嘅朋友仔啦。我係無與倫比，我哋下次再講。